今日天氣好好，好適合出去離島行下。今次揀咗坪洲，因為覺得佢冇咁商業化。去中環碼頭搭快船只需要半個鐘就到啦。上船之前肚餓，仲可以買串燒賣食下添。落船嘅時候聽到舞獅嘅聲，以為有鋪頭開張，原來係遇正坪洲嘅匯景巡遊。平日平靜嘅坪洲呢，變得好熱鬧。我哋繼續去網上揾到嘅 cafe 食 lunch， 到啦就係呢間，沿途都有靚靚嘅綠色牌指示。環境好光猛同埋舒服，平日嚟人客唔算多。我哋點咗一個 all day breakfast 同埋一個香蒜鴨胸意粉，兩個都係即刻整嘅，熱辣辣，好味。食完嘢就周圍行下望下海。坪洲係一個好寧靜嘅小島，可以放慢腳步，慢慢享受休閒。呢間都有好多人介紹嘅餐廳，呢間都係好多人介紹㗎，係食茶餐廳嘢。之前我哋都有食過。呢度係坪洲嘅秘密花園啊，係用一啲 recycle 嘅嘢整出嚟嘅，可以打下卡。有啲樽啊，廢棄咗嘅單車啊，上面仲可以睇高啲嘅風景。之後唔知點解同巡遊隊伍一齊行咗一陣，佢哋已經圍住個坪洲行咗幾個鐘㗎喇。呢一日係好熱好曬。之後我哋又去咗另一個 cafe 度坐咗一陣，睇咗一陣書。環境都好 chill 好舒服，叫咗2杯嘢飲同埋2件蛋糕，都唔錯嘅。回程嘅時候返中環路經金色不如歸，我係未食過嘅，去咗試，都唔錯嘅，唔係好滯嘅湯底，比想象中好食。呢個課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